100種人，100種職業，100個故事。大家好，歡迎收聽100種人100種職業，我係主持人 Candy 啊。嚟緊幾集，我哋會一齊進入未來。未來嘅工作會唔會被 AI 取代？幸福感仲係咪嚟自同一啲嘢呢？今次嘅專題訪問，我會邀請唔同背景嘅人一齊講下佢哋對未來嘅想象、焦慮同埋希望。因為未來唔只屬於科技，仲係屬於你同我。好，歡迎我今日嘅嘉賓藝術家可樂。Hello，可樂你好。Hello，坐喺我前面呢一個呢，佢係着住一身銀色少少反光連身衣啦。咁然後佢嘅皮膚呢係有啲銀灰加藍色。咁咧，所以呢望上去呢，其實係好似呢大家所諗嘅外星人嚟㗎喎。好，咁呢個時候呢，如果大家都已經係非常之好奇，當然可以咧喺下面我 podcast description 度咧撳翻可樂嘅 Instagram 嘅 link， 咁啊可以望一望咧可樂個形象先，咁啊一路睇咧一路聽咧，可能你會更加有感覺嚇。咁咧可樂，我想問下啦，因為我知道咧你6月份嘅時候係啦，今年6月份嘅時候咧就做咗一個展覽啦。咁佢嗰個題目咧就叫做可樂的虛空龐克前傳，係咪？虛空龐克英文係 Void Punk 啦。其實 Void Punk 係啲咩嚟㗎？可樂嗱，首先我哋講咗 punk 係咩啦，即係容易啲理解，係次文化啊嘛。一諗就會諗起係音樂，但係其實基本上係佢係一個 counter culture， 即係一種對於主流文化嘅反駁。而 void 就係喺我哋每個人心入邊都會有嘅虛空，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夜闌人靜喺床上面點床點席啊，覺得自己好似入邊俾人掘穿咗一個窿咁樣。咁而呢一種感覺咧，越強烈嘅族群咧，可能就會透過藝術去表達出嚟啦。咁呢一個藝術就叫 void punk 啦。係咁，所以好多例如係性小眾啊，或者係一啲神經多元嘅人士，即係例如有 ADHD 自閉症，或者係純粹係佢嘅生活嘅選擇、生命嘅選擇同個社會主流格格不入。即係例如特首而家叫你要生多啲仔咁，但係我唔想生喎咁。咁喺呢種情況之下，我哋就會覺得死啦！我係咪其實唔係人嚟嘅咧？即係如果係人都要生仔，咁我唔生，我咪唔係人咁。我哋嘗試將呢種唔係人嘅感覺表達出嚟，就成為咗呢種 void punk 嘅藝術啦。哇！嗱，首先第一咧，可樂係用一個好清晰簡單嘅方法，令到我已經明白咗大概 void punk 係點樣啦。同埋你已經咧帶出咗，其實我一陣間都好想講嘅嘢就係，究竟人係咪一定要生仔咧？係頭先開咪前都有同可樂講過，喂，其實會唔會女性嘅天職可以唔係生仔咧咁樣？咁我哋陣間可以講多啲。咁但係我想好奇咗可樂你嘅個人故事先㗎。頭先講過啦，6月份嗰個展覽咧，其實就係所謂前傳，係咪就係可能講多啲你早期少少嘅一啲經歷，係咪咁樣啊？冇錯，其實我嘅藝術範疇咧係一個說故事嘅方法，係啊，我哋叫做即係 speculative fabulation 啦，fabulation fables 寓言故事，就好似童話入邊有狐狸有烏鴉咁樣。咁所以我喺講我自己嘅故事嘅時候，我都會真係會從我嘅童年去提取一啲能量，因為我嘅童年係住喺天水圍嘅豐樂圍。咁大家一齊同我合上眼睛，可以想象下喺夜幕低垂嘅時候，我哋獨自一個行上去一個小山坡嘅路上啦。跟住我哋會經過一個小叢林，喺入邊你見到一閃一閃嘅螢火蟲，呢一種就係米埔獨有嘅屈翅螢。咁佢哋喺呢個飛嘅時候咧，你又留意到
嗰度有一個似乎係墳墓喎咁樣，但係雖然咧係一個墳墓，但係你一啲都唔驚，因為佢有好多嘅蟋蟀聲喺度伴隨住，同埋你知道咧呢個山頭都係充滿住生命。然後喺黃昏嘅時候，你又去到同一個小山頭，你見到陽光照落去嗰啲魚塘一格一格，就好似有1000個窗。跟住你見到佢反射嘅陽光咧，成個地面都係發緊光。呢一個就係我喺童年成日都會感受到嘅一啲好好嘅能量，我會叫做係我嘅心靈故鄉啊！即係一個充滿住魚塘沼澤同埋森林嘅地方啦。咁所以我喺度諗其實點解我會今日成為咗外星人咧？好可能都係同呢種同大自然緊密聯繫嘅能量有關，所以我就將嗰一啲相啊，同埋即係喺嗰個環境入邊影嘅一啲相啦，同埋我嚟緊一啲諗法咧，就做咗一個攝影展。咁同埋點解叫前傳咧？當然係因為會有主菜噶嘛，嚟緊係有正場。咁我正場就係因為我嘗試去建立一個 Void Punk 嘅社群啦，即係我係嗰啲唔係即係特立獨行嘅藝術家。我做一樣嘢，我係好想大家一齊做，咁所以我就想喺建立呢個社群嘅同時，回顧一下究竟陳可樂你是誰？你從何來？你將往哪裏去？咁所以咧，其實到我成長咗之後咧，好多朋友都會話：可樂你真係好唔似香港人啊！跟住我就會話係咧，喺邊度唔似咧？咁其實好簡單，就係從大自然而嚟咯，即係當我哋可以沉浸喺呢一種咁 peaceful 嘅 energy 入邊咧，咁其實係當我大個面對好多，即係例如而家喺 social media 上面好暴戾啦，大家都應該 feel 到啦，或者你其實成日都好似發緊燒咁啊，你個大腦係不斷咁樣被刺激嘅時候，其實你就好需要呢一種 peaceful 嘅能量去幫你懸崖勒馬，停一停，諗一諗。咁而喺我自己創作入邊，我希望自己係可以承載到更加多人嘅生命，即係話因為你可以同呢個世界原來係渾然一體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就唔係淨係為自己而思考，而係可以為更加多嘅生命啦，係去諗長遠少少嘅嘢。呢一個係我自己叫做星球化思考啊。星球化思考就係話我哋唔好諗我係一個人先，我諗下我係地球呢個大嘅動物嘅一個腦神經元，即係原來喺成個地球入邊咧，只有我哋人類先至係會反省、會思考，甚至係知道自己會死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就好似一粒神經元咁樣咧，嗰啲 neurons 係其實係幫地球 process 緊好多 information。我哋會探討過去，我哋會去構作未來。我哋會見到有危機嘅時候，例如全球暖化，話有全球危機，我哋會做啲嘢去嘗試去舒緩，或者係去令到成件事會好翻啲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哋只不過係一個更加大嘅整體嘅一部分咯。咁呢個就係從呢個童年喺大自然嘅經驗入邊得到嘅啟蒙。我覺得你好幸福，因為咧我係最近先有呢個，即係最近先有呢個感覺。應該係話點講咧？首先第一，我細個完全冇呢啲咁嘅認知同感覺先啦，係啊。咁而我慢慢開始會諗呢啲嘢，可能係近幾年啦。而我真係最近，因為亦都呢幾個月搬咗去一個好親近大自然嘅地方啦，所以頭先咧你一路用聲音去帶我行嗰段路咧，你見到我係笑係因為咩咧？係因為我 exactly 而家我雖然唔係住喺你個區，但係我而家 exactly 住嘅地方係有晒你頭先講嘅嘢。螢火蟲啦，同埋墳墓啦，同埋又係同你講一樣，我一啲都唔驚嘅喎。即係可能以前咧，細啲嘅時候，如果我見到即係墓碑咁樣啦，即係唔知點解，好自然就會有一種驚嘅感覺噶。但係我而家嗰度係完全冇咯，反而我係完全會覺得
類似保佑啊，係啊，係同埋係即係一啲 elders 一啲祖先，即係雖然係人哋嘅祖先，係啦係啦係啦，但係即係都你會 feel 到啊，我哋同啲先人係有某一種共在嘅咁樣。咁呢一啲係我覺得你而家都好幸福啦，即係你可以而家 in touch，同埋你係 have the best of both worlds。係，我都覺得係嘅，好開心咯，同埋我都好承認係原來個環境真係可以帶俾我好多 energy，都係真係最近搬咗親近大自然嘅地方先好明顯感受到咯，係好明顯感受到。不過咧，啱啱你就問，其實點樣構成咗今日係外星人？咁所以喺呢種環境入邊都唔完全係幸福嘅。例如我好細個已經會有一種感覺係有一種異化嘅感覺，或者異鄉人嘅感覺。即係點咧？就係你覺得啊，好似同成個社會格格不入嗰種感覺，就係無論你做啲咩都影響唔到個社會，或者個社會發生啲咩事都影響唔到你。而呢種感覺咧，就係好似人喺一個原子化嘅社會入邊嗰一種陌生感啦。咁所以呢一種能量咧，亦都係俾我帶入去個創作入邊。係就係當我見住維港嘅煙花嘅時候，我會覺得啊，呢啲繁華係唔屬於我嘅，嗰啲煙花唔係為我而綻放，我亦都冇份貢獻嘅呢一種感覺。而後尾我就理解到啊，其實呢種感覺唔係個個都有嘅，即係可能係即係一啲比較窮嘅人啦，即係例如我咁樣啦，我就會比較特別 feel 到啦。所以但係我認為而家係越嚟越多人，尤其是後生嘅群體啦，佢哋係雖然網絡令到我哋前所未有咁樣連接埋一齊，但係我哋亦都係前所未有咁孤獨。我哋每一個人拎住部手機，明明係同成億人 connected， 但係 why are we so lonely？ 係而呢種 loneliness， 呢種 alienation， 覺得做啲咩都影響唔到嘅社會嘅感覺咧，其實我覺得係需要被 process， 而藝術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將人嘅情感升華，同埋將人嘅情感去重新分配，重新將不可見嘅嘢變得可見。頭先咧，你講咗一個 point 咧，你話唔知係咪因為你窮？但係我都其實呢個我陣間都會想問嘅，冇擺個問題，但係其實想問嘅就係究竟貧富懸殊嗰樣嘢咧，對我哋有幾多影響？我有時會覺得咧，即係你頭先就形容話啊，可能係因為我窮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可能未必係因為窮先咁。點解咧？因為你諗下我哋嘅上一代咧，佢哋係好少諗呢啲嘢㗎。咁我 of course 可能未必係 the only reason 係咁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個現象就係佢哋比較摩係，我要做嘢揾錢養家同埋建設個社會，就係咁樣，即係所以佢哋係唔知可唔可以叫做好單純，就係咁樣去生活啦。咁所以佢哋會少啲空間去諗思考好多內在嘅嘢咁樣咯，咁但係慢慢咧，唔知係咪因為大家富裕咗少少啊嘛，即係譬如下一代又再富裕少少，下一代又再富裕少少，當然未必係有錢人嗰種富裕，但係啲手能未必需要有柴有米嗰種啦，所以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嘅小朋友就係佢根本就唔需要去諗好多，我點樣賺錢，或者我點樣第日要出人頭地，或者我點樣要養起頭家，咁所以佢會多咗空間去諗好多內在嘅嘢。係咪咧？我如果我望住而家嘅年輕人嘅社群，我係見到佢哋有好大焦慮嘅，即係因為佢哋嘅期望好高啦，咁亦都同時亦都可能係我哋係而家開始會反思，係啦，即係而家多啲反思係咪我哋逼得啲年青人或者係在學學生太緊啦咁樣，咁但係我當年咧係我阿媽係採取放養模式嘅，係啦，咁所以就變咗我的確係有好多餘下嘅空間去同自己相處，係啦，同埋去反思。我記得我好細個咧，講緊我小三嘅時候，我係有一次放咗學，我係其他同學走晒啦，
我自己冇走，我喺個班房入邊，喺自己張台嗰度望住嗰啲喺台面上面會用間尺畫嘅塗鴉嘅，即係會刻咗啲嘢。跟住我諗，我好似啱啱先至幼稚園畢業，跟住啱啱先至小一，點解而家已經小學3年班㗎？死啦！咁我係咪就嚟死啦？咁即係我好早已經意會到，原來人係會死，並且我係會死，成長呢個過程係唔能夠逆轉啊！而呢一種焦慮亦都係會令到我之後會選擇咗好唔同嘅道路，即係例如其他同學都係會嘗試去考神科啊，即係要讀好啲書咧，就係要入好嘅大學，入let's say 嗰陣時最紅嘅應該係 Confine Global Business 咁樣。咁但係我就唔係，我就入咗哲學系，因為我覺得我唔想係一個輸送帶嘅人生喎。然後原來我嘅人生嘅選擇竟然係好似王晶突然間飛紙仔俾我個劇本話，喂，你演啦咁樣，跟住就演咗一個其他人嘅人生，但係其實係任何人去做都得㗎喎。咁我就會開始 question 究竟我係邊個咧？我想點？喺呢個問題係大哉問啊！即係陳可樂，你係邊個？你想點啊？呢個人生係你啊，而你係為自己而活啊，係啊。所以去到我去大學選科嘅時候，我就特登選一個我完全冇任何嘅背景 knowledge 嘅學科，就係哲學。咁當然你嗱聽緊，如果有同學仔係 DSE 嘅話，千祈唔好學我，因為你去揀一個你冇背景 knowledge 嘅學科咧，應該你 GPA 就唔會好得去邊嘅，係啦，都係要揾啲有信心嘅學科。但係對我嚟講，當時我係透過呢個方法去叫做俾一個投名狀自己，就係我要由呢一刻起為自己嘅人生負責，我要為自己做選擇。其實咧，問我是誰咧呢一個問題咧，我諗而家都好多人開始問緊自己嘅，係啦，問緊自己，包括我自己都係問緊自己。但係好老實講，我覺得好多人，包括我自己，都係仍然係未有答案，尋找中係啦，同埋亦都有少少唔知點樣去揾答案嘅感覺嘅，其實。咁你咧，可樂，即係因為咧，我知道你嗰個展覽咧，我其實有一句嘢，我覺得比較 catch 到我係，就係你話創傷、記憶與性別認同之間形成了一個不穩定卻彼此牽動嘅三角關係。我想問下呢幾樣嘢對於你自己嘅身份認同有咩關係咧？頭先你係講咗少少啦。memory 嘅嘢啦，咁但係譬如創傷或者喺性別認同嗰度，其實係由幾時開始你係叫做尋找到咧？我諗係由好細個時候，你已經知道自己有啲唔同。小朋友其實好聰明，佢好快會首先嗱，小朋友好知道大人係點先會錫佢，佢會做一啲嘢令到你俾 attention 佢。小朋友其實佢大概知道個世界係點樣運作，而如果佢做唔到咧，佢都會嘗試去改變自己。咁我就係嘗試改變自己，去滿足爸爸媽媽嘅期望，就係原來咧我係要繼後香燈嘅，原來咧係喺呢個社會入邊咧係要由男仔去繼後香燈嘅，即係我有2個家姐，原來佢哋做唔到嘅，咁我就要由我嚟做啦。咁嗰種壓力就會好大啦。And then 去到小學嘅時候，咁你都會有啲 crush 噶嘛。然後我都會有 crush，即係喺同班女同學，我會有 crush 嘅。但係咧，去到一個位我就我真係好中意邊個。唉，如果佢唔係女仔就已經會咁諗噶啦。係啊，會啊，即係我會話，可能我都會唔介意佢係女仔或者有女仔嘅身體嘅咁樣咁咯。所以其實你好快已經知道，其實人係大概你估，我諗喺幼稚園你已經知道男女有別啦。係。咁所以係嗰個意識係好早，但係咧
其實你係未有嗰個語言同 vocabulary 去形容。再更加多一樣嘢就係、其實咧基或者係 LGBT 並唔簡單係一種身份，佢係一啲 experience 嚟。所以你未有嗰種 experience，例如你未墮入過愛河，你未 explore 過自己嘅身體原來係可以點樣用法啦咁樣。咁你係未完全知道個 full scope 係點。係啊。咁再加上就係、其實同志群體係由一個好長遠嘅被社會排拒嘅歷史去構成嘅。呢一整個群體簡單嚟講就係 trauma bonding，即係我哋成日講石牆事件係一場暴動啦咁樣，呢一啲就係 trauma bonding。咁所以呢一啲就係你透過學習啦。咁所以我係喺人生好後，即係起碼係大學畢業過多幾年之後，先至係完全明白所謂為之基係一回點樣嘅事啊，或者係為所謂嘅 non-binary 非原性別身份係啲咩事啊咁，但係嗰個經驗例如你喺情竇初開嘅時候，你會對邊個性別嘅人特別關注啊，係特別仰慕邊啲學兄或者學長咧，咁就你其實會知道咯。我回想翻呢樣嘢咧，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都係咯，即係有分享下啦，因為我哋都係交流。我覺得自己，我從來冇諗過自己嘅取向係點樣嘅，即係直頭我係冇諗。但係當我回想翻一啲嘢嘅時候咧，我會開始有懷疑噶。即係譬如最近我開始思考多啲呢方面咧，我會開始有懷疑，我係咪對某一個性別有興趣嘅啫，定係其實我係 open 嘅咧？點解會咁講咧？係因為譬如好似你頭先啦，你講話其實你可能細個你會即係有啲嘢好直接好簡單你就知啦。咁我就未去到咁明顯啦。咁但係譬如我而家諗翻咧，其實如果 physically 咧，我成日覺得係女士好睇過男士嘅。即係我自己中意睇女性嘅 physical 多過男士嘅，我會欣賞女士個 body shape 多過男士嘅。但係喺個特質上咧，我又會中意男士嘅某一啲特質，又中意女士嘅某一啲特質咁樣噶喎。係啊，即係正如我好中意金剛芭比，係即係我好中意咧，即係佢個面容係化妝好精緻，但係好有肌肉嘅男士啦，即係通常 masculine 啲啦，咁所以而呢樣嘢係好有趣，就係因為你由細到大都係俾社會灌輸，哇！你見到呢種人，即係嗰個性別好似好唔順服嘅人，係應該要笑，即係如花，你見到如花係要笑嘅，咁佢作為即係一個喜劇嘅 device 啦。但係我去到後尾大個之後，我又覺得但係我唔想笑，我覺得好。我唔係講如花呢個角色啊，但係我係覺得，喂，我係覺得嗰啲着裙嘅男人咧，好好睇喎。係啊，我而家越嚟越識欣賞添啊。係啊，即係我應該係咁講啊，我唔會因為佢係男士着裙就覺得唔好睇，反而我係真係會判斷佢係咪着得好睇咯，而唔係佢係男士定女士嘅身份咯。所以咧，其實最近咧，我都有2位男士咧係着裙嘅，我覺得好靚。直頭我其中有一個嘉賓，之前有一位嘉賓，佢係經常着裙啦。我成日都同佢講啊，其實咧，我睇住你 IG 啲相咧，我有陣時我直頭係會心生妒忌。appreciate 有時係嘅，即係會想擁有嘅。係啊，即係我即係話貴啊，咁正，即係嗰啲咧，我係直頭會咁樣。但係我又唔係話，即係我又唔係話，我又唔係話中意佢個 body。總之佢着出嚟好睇咯，我就係覺得係啊，就係咁咯，咁簡單咯，係啊。所以我唔想因為我係性別咯，會覺得哇，其實如果我哋開拓我哋審美嘅多元咧。其實大家都會開心咗，因為我哋真係多咗嘢可以欣賞，多咗嘢可以令到我哋帶嚟一啲滿足。係咯。咁講翻轉頭就係我哋嗰個 exploration 有時亦都係嚟自於我完成唔到我爸爸嘅嗰個責任啊，即係
我完成唔到呢啲家族嘅責任，我就會覺得啊，我係咪一個錯誤咧？我係咪一個 disappointment 咧？咁呢一啲感覺都係會令到性小眾係會被排除咗喺個社會外面，因為我哋見唔到一個我哋可以遵循嘅道路，即係例如你同我哋講啊，長久穩定嘅關係係啱嘅咁樣，係啦，你係唔應該性濫交咁樣。Let's say，咦？但係我喺個社會度見唔到呢啲成功嘅 model 係俾我去參考喎，咁點算啊？即係而亦都冇制度嘅保障，咁我好難去進入到呢一種長久穩定關係噶嘛。咁所以即係最近講緊同志伴侶嘅登記制度啊，咁其實就係一回咁嘅事，即係佢有咗你唔係你會個個都用噶嘛，但係只不過係一個 gesture，就係話喂，其實喺制度上面，我哋都鼓勵你去進入一種咁樣嘅穩定關係㗎。咁嗱，頭先就講咗你一啲即係其中一部分身份認同嘅嘢啦。咁但係喂，都好奇一下先，因為咧外星人身份呢個都係好特別嘅，因為我自己就冇，我身邊啦，除咗你之外就冇冇外星人身份，即係冇咁樣表現出嚟啦，或者係啊咁樣。我有同 Eton 有一個合作嘅展覽，咁 Eton 就係 Art Basel 喺今年嘅 cultural partner 啦。咁我同佢哋嘅合作咧就係我喺嗰度建立咗個太空站，即係想像陳可樂嘅太空站喺嗰度降落咗啦，降落咗喺灣仔會展，然後我哋向世界發一個信號，就係 Where are my people 咁樣。咁當時咧係一個尋人嚟嘅，咁就直情喺中上環一帶貼街招啊，即係你會有時見到落咗閘咧，咪貼咗啲海報嘅，咁你就。我哋當時就貼咗啲陳可樂嘅海報，就問 Where are my people？ 尋人，咁尋找咩人咧？其實係尋找一啲你自己覺得你都變成咗外星人，你係星際難民，你覺得你冇咗身份，或者係有一種好深刻嘅失落。咁呢一種感覺咧，其實都係呢幾年，我覺得尤其是疫情期間啦。好多人經歷過 quarantine 之後，有一種 stagnation， 即係覺得自己嘅生命停滯咗，好似個時間唔再向前流轉啊！好似我哋不斷咁樣 relive 一個噩夢咁樣。咁而我好想 speak to 嘅就係呢一班人，係我想 call 佢哋翻嚟問下佢，喂，好耐冇見，你點啊？你最近感覺如何？咁就邀請佢哋入我嘅太空站啦。佢 essentially 一個 booth， 我哋就一齊穿珠仔，係啦，每穿一粒珠仔，咁佢就講一個故事俾我聽。咁然後我又講翻我嘅故事啦，好似我哋而家咁樣。而完成咗之後，其實好多人都喊咯，即係好多人係流住淚咁離開呢個 booth，就係因為原來都好耐冇人關心過佢哋，係啊，或者喺Art Basel嗰個現場啦，即係大家都係有少少紙醉金迷咁樣去係啦，買嘢咁，而佢哋其實好多嘢想分享，係啊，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我當時最大嘅關懷啦，就係好想 call 翻佢哋翻嚟，同埋係想 address 我哋嘅 loneliness。正如我成個人生不斷咁樣 feel 到同個世界無關啊嘅感覺。咁要再拉大啲咧，因為我知道你今日都想講未來啊嘛，係，即係我再拉大啲就係話，其實我哋香港都一路 trap 咗喺個 time loop 入邊，即係大家都好似既恐懼，即係我哋好想保留現狀，但係亦都好驚任何嘅改變，但係又驚被時代淘汰。係，我好驚其他城市追過我哋噶嘛，我哋即係好多時成日都想 be ahead of the game 啦，咁樣。咁你唔覺得呢種感覺咧，係好似嗰啲哥哥姐姐，即係你一家人入邊嗰個頭胎，即係第一個小孩嘅嗰種壓力，就係你一定要表現得比其他人都好。係，而呢一種咁多重嘅壓力底下，就形成咗香港人嘅某一種 mentality， 或者係同埋我哋亦都係成日覺得呢個城市係有界限啊嘛，
即係好似倒數咁樣。咁當你一路 trap 咗喺一種咁樣嘅 mindset 入邊，你嘅時間都好難向前落，好難去解答自己嗰個 Who are you? What do you really want 嘅問題。你只係咁話，我唔想要嗰樣，我好驚啊，我好驚啊。而所以我認為，當我哋去構思未來嘅時候，就要好似 take care 一個有抑鬱症嘅病人一樣，就係同佢一齊慢慢一步一步咁樣走出嚟。首先第一步當然係共情咗先啦。咁 that's why 我以外星人呢種身份嘅活着咧，其實係一種 mode of life， 係一種 coping mechanism， 一種 survival 嚟，即係喺而家嘅香港嘅生存策略，而令到呢一啲我眼看大部分都係後生仔啦，係覺得自己被看見，係啊，我同你係 five 緊啊，係啊，我同你嘅 energy 係同頻啊，係啦。跟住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再諗下點樣可以 grow 啲嘢啊，係點樣可以好得意嘅，即係其中一種照顧抑鬱症病人嘅方法咧，就係拖佢去曬太陽，即係當佢係一棵植物咁樣照顧。聽過呢個？係啊，聽過。咁所以其實係咁啦，我哋一齊慢慢一步一步一齊去曬太陽啦，咁樣咁去做一個 healing 嘅過程咯。呢聽到呢度咧，可能聽眾有啲未知就係咧，其實可樂咧佢唔係淨係某啲場合啦，或者係係咪今日嚟訪問，或者係咪我拍片放 social media 先會係一個外星人嘅打扮咧？佢唔係噶，佢平時都係咁，係啊，佢平日咧差唔多應該係咪出街就會係咁樣？係啊，同埋即係茶餐廳啊，或者洗衣鋪嘅老闆娘啊，佢哋全部已經見慣見熟。係咯，咁我又想問下，咁你自己係幾時開始邊一個 moment 啊？係突然間會覺得可能我係外星人咁樣樣。我會想同你分享一個故事。就係我係瑞典教會嘅會員嚟嘅。咁但係我點解會成為瑞典教會嘅會員咧？就係16年嘅時候發生咗一件神蹟，係我要咁講。放心啊，聽眾，我唔係傳教，但係咧我就係講佢呢個經驗點樣改變咗我對於過去未來嘅睇法。就係我係喺14年，我嘅當時喺旺角一齊同住嘅同屋啦，即係我哋夾租一同屋嘅女仔。咁佢喺瑞典長大，咁嚟香港讀大學。咁跟住佢喺香港自殺過咗身，係啦。咁我就有啲放唔低嘅，即係因為我有少少覺得係佢群埋嗰啲朋友帶壞佢，跟住我就亦都好自責啦咁樣，咁就拒絕出席佢嘅追思會，即係話其實我放唔低。2年之後，我有一個機會去瑞典。喺瑞典咧，我講咗結局先。我 travel 咗半個地球，行咗入自己間屋。呢個唔係撞鬼，點解咧？就係我去到完成咗我本身要做嘅公務啦，跟住就撞到一個香港人。咁樣香港人就同我講：喂，有一個瑞典嘅藝穗文化節啦，即係藝穗節，香港都有啦，係咪？有個藝穗文化節，喂，有個節目你去睇下啦，咁樣。咁咧我就去睇啦。呢個節目咧係一個跳舞嘅節目嚟嘅，個內容就係喺個 barn house， 一個喺市郊嘅屋入邊咧，你要睇一個女仔跳舞，咁就好似Cher 嘅 Chandelier MV 咁樣咧，現代舞，你跟住個女仔就喺間屋入邊行嚟行去啦。我入到去有好強嘅 déjà vu， 即係唔單止係覺得嗰個女仔好熟悉，間屋都好熟悉。咁喺完咗之後咧，呢位跳舞嘅少女就同我講：呢一個 piece 咧，其實係紀念一個佢生前嘅朋友，即係嗰朋友已經過咗身，而原來佢講嘅呢個朋友咧，就係我嘅同屋。咁而佢就話呢間屋都係按照佢生前嗰間屋去佈置。咁你估下嗰間屋係邊間屋？就係我間屋，即係我哋共同一齊住嘅嗰間屋。係啦。佢就係按照嗰間我嘅屋佈置咗一個瑞典版
然後我喺唔知情嘅情況之下飛咗半個地球就行咗入去。亦都更加神奇嘅就係呢個女仔本身都唔係喺瑞典嘅，即係呢個跳舞嘅人，佢本身係喺澳洲收到個邀請飛過去做呢件事。咁所以我哋係兩個喺唔同，一個香港出發，一個澳洲出發，一齊去到瑞典就促成咗呢件事。咁而佢亦都好好咁邀請咗我同屋嘅中學嘅同學去睇，咁就所以有8個瑞典人到啦，就同我一齊睇。所以完咗之後，我哋即刻就可以有個交流，就係我分享下佢喺香港嘅經歷啦，跟住調翻轉就係佢哋亦都可以同我分享，我同屋喺瑞典成長嘅嗰啲日事，就變成咗一個對我嚟講好重要，就係我好需要嘅一個追思會，我好需要 process 呢段 trauma， 失去咗一位朋友嘅呢種哀悼係非常之重要。咁而我就覺得話萬事實有啲原因嘅咁樣，咁所以就即刻 call 當地嘅牧師就我要受洗啊！即刻就喺嗰邊就入咗瑞典教會咯。咁瑞典教會亦都係一個即係非常之歡迎同志嘅好 liberal 好開放嘅教會啦。咁樣咁所以呢件事其實對我嚟講咧，我有少少就覺得我將我嘅靈魂就埋咗喺瑞典，即係我新嘅靈魂故鄉，即係細個時候就係天水圍嘅豐樂圍啦，而家就係瑞典啦。所以我就喺嗰個 moment 開始成為咗一個外星人，用外星人嘅方法去看待我哋嚟到地球嘅呢趟旅程。就係其實我哋全部人都係星際難民啫嘛，即係本身我哋都唔知我哋會投入邊一個家，我哋會成為啲點樣嘅人。其實呢一啲身份都係好多時我哋出咗世之後，即係或者落難之後，先至成為，即係先至披上身嘅好多呢啲身份。而所以我就後尾喺2022年出咗一本書叫《生之難》啊。Surviving natality 就係出世，就係指人會出世呢件事，就係要 survive 嘅，即係我哋其實都係幸存者。我哋每一個人有100種艱難，然後一步一步咁樣活到而家。每一個人活多一日都係幸存緊。咁所以我想同聽緊嘅你講，你好叻啊，你好勇敢，同埋你亦都好唔容易。即係嚟到呢一個 moment，我好想即係俾啲鼓勵你啦，即係正如我喺好多唔同嘅 occasion，當我好絕望嘅時候，都係又好似突然間有一道金光係喺個天度照落嚟，提醒我，係我哋係仲有希望。講到呢一度，講到呢一度，我諗聽眾都應該估到一二噶啦，即係如果聽開嗰啲，因為我係極度容易喊嘅。已經係流緊眼淚啦。外星人咧，你係因為頭先你一路講就係瑞典啦、北歐啦，咁大家都可能會未必會聯繫到外星人嗰樣嘢，因為大家都係諗53區，即係美國嘅羅斯威爾，即係講外星人就係呢啲啊。Yes，我諗我諗我嗰一種外星人咧，其實係比較接近另一套戲，就係 Luc Besson 嘅《星際特工》。咁佢喺呢套戲入邊咧，有一種外星人叫珍珠人。咁呢班珍珠人就係佢哋嘅星球已經毀滅咗，咁所以佢哋就流落咗喺個太空站入邊，希望透過重建，即係去偷啲科技啦，去重建個星球。咁而我自己係比較 vibe with 呢一啲珍珠人，因為即係我覺得每個人生命入邊仲有一啲好 profound 嘅失落，同埋會有好深沉嘅憂鬱，係咁而 that makes us refugees， 同埋係其實所謂 refugees， 其實你只不過係咁啱你生咗喺界線嘅另一邊，即係當我哋人係會不斷咁樣劃界嘅時候，你就會不斷會有 refugees， 不斷會有喺界外嘅人，無論係
窮人啦、移民啦，或者妓女啦，或者係性小眾啦，或者係少數族裔啊等等。咁所以我覺得係呢啲經驗係我想好似一個飛船咁樣去承載佢哋，係即係而佢哋都成為咗我喺創作嘅時候會成日思念嘅人咯。唔知你有冇咧睇下一啲關於身心靈嘅嘢嘅咧？我係啊，我係咪好 New Age 啊？因為我係會睇嘅，嗯，係啦，咁我自己都好迷嘅，係咁所以我都有諗外星人呢啲嘢嘅，係啦，但係有另一種嘅講法咧，即係因為頭先你嘅形容咧就好似係一個難民啦，難民嘅身份咁樣啦，但係有另一種嘅講法咧，就係其實我哋係嚟呢度有啲 mission 嘅，係啦，另一種講法就係咁嘅。咁我自己就又冇話係咪 buy 呢一套嘅，咁但係 anyway 就有一次我做呢個sound bath 係嘅時候咧，就喺呢度裏邊有個 journey 咁樣啦，係啦，裏邊好多畫面啦。咁我咧就係有其中一個畫面咧，就係喺太空嗰度嘅。咁咧就有好多粒光點，一粒一粒全部一樣嘅，即係唔係人樣嚟嘅，係光點嚟嘅，好多，好似星星咁啊！你當係啦，喺個太空嗰度好密嘅，同埋突然之間，我係其中一個光點，然後突然之間咧，我哋就一齊成紮光點，好高速咁向住同一個方向飛，然後就嚟到咗地球，係啦，冇入到地球嘅，開頭都仲係喺個地球外面嘅，但係。跟住下一個畫面就係我不斷睇到地球發生緊嘅事情，就譬如打仗啊，好多啲痛苦啦，係啦。跟住咧就突然間就覺得唔知啊，我都係唔知點解有個感覺就係有個 mission 就係要去呢一個地方幫手咁樣，跟住就有一紮光點，包括我自己就一齊去咗呢個地球啦。呢個就係我當時嘅畫面嚟嘅。係啊，我覺得 spirituality 喺當代都係好重要，即係尤其是係當成個消費主義同埋物質主義就係同你講，呢個經濟呢個 economy 就係咁噶啦，就係我哋有一啲人，即係唔知你有冇聽過，有一啲人係狼，有一啲人係羊噶啦，就係所以就係一個完全物質化嘅對於社會嘅理解。但係我認為係我哋。人就係咁啱，就喺個物質同精神中間嘅界面啊嘛，就係人唔係淨係一隻動物，係亦都係我哋有一個 collective memory、collective intelligence。咁而所以 spirituality 就係傳統宗教佢本身承諾咗，但係冇兌現到選舉承諾嘅時候，人仍然係會追求。所以嚟哲學家有個日本哲學家叫柄谷行人啦，佢就話其實你會見到越係高度資本主義嘅社會咧，係越多新興宗教或者新紀元宗教，就係因為其實人對於靈性嘅追求係唔會完嘅，係唔會完嘅，係啊。而你以為一個由高度嘅理性嘅社會運作嘅社會去係會消滅到，唔會嘅，即係反而係人就會話，喂，你傳統宗教又話 love and peace 會有自由與平等嘅，點解冇噶？即係點解我 feel 唔到噶？所以我就一定會另外去揾一啲出口咯。咁而對於我嚟講，我當然係有一個諗法嘅。就係其實我哋係同其他人共在嘅，即係我亦都認為咧喺未來啦，我哋其實係會我哋會成為一啲生化嘅點講咧，更加大嘅生化物嘅一部分咯。我係即係 before 呢個聽眾以為我會開始講啲 V 混混嘅嘢之後，我講一個好簡單嘅例子。KK 園區，KK 園區係一個詐騙行業啦。OK，咁但係我哋姑且想象，嗱，呢個 KK 園區係由咩構成咧？就係好多打電話嘅人，right？佢哋喺緬甸
嘅邊境打電話，有一個好由人類構作嘅一個 body 啦，就係一個類似工業園咁樣嘅地方啦。然後有時有呢啲打電話嘅人，佢會走路，係啦，走咗。咁然後咧，佢係點咧？佢就會用 AI 去 trick 一啲喺印度啊、馬來西亞或者香港、台灣嘅人去填補呢個職位啦，係咪？咁你諗下，其實如果我哋去咁樣去思考，KK 園區係有生命嘅，佢咧係為咗自己嘅存續一個好殘酷嘅存續嘅目的啦，即係好似老虎會食嘢咁樣，佢為咗要納最多嘅錢。而去捕獵一啲有機物，which 係人嚟嘅。咁 and then 咧，呢啲有機物咧會提供佢嘅 service， 就係佢嘅腦袋，係我要點樣呃呢個阿婆咧咁樣。咁然後佢會自己繁殖，同埋佢會自己填補自己，即係例如佢冇隻手指會生翻隻手指，咁即係自己會 reproduce 啊，即係佢仲勁過喺火星上面嗰啲 robot。係咁，而我哋嘅未來其實就係咁樣，就係話人。如果我哋以前講生化人，就係以為係即係只有一個人咁樣嘅嘢，然後佢個心臟係 machine 嚟嘅，或者佢隻手係義肢嚟嘅，咁就叫生化人。唔係，我哋今時今日講生化人嘅意思咧，係好似 KK 園區咁樣，人係被 connected to 一個美孚新村咁大嘅生物入邊，你成為咗佢嘅手腳、腦袋、腸胃、眼。但係真正實質佢嘅靈魂係咩？係 AI 嚟，而係一啲 machine 同埋非 machine 啦，有反思意識嘅一啲機械，係啊，人工智能咁樣。咁當然我用呢個例子，你會覺得哇死啦，好悲觀嘅我哋嘅未來。原來我哋未來就係成為咗 KK 園區嘅奴隸咁樣。但係我將呢個悲觀嘅故事，不如俾個好啲嘅結局佢啊！就係其實如果 KK 園區呢一隻巨獸佢唔係為咗呃錢咧，如果呢隻巨獸佢係為咗個 collective benefit of the planet， 呢一隻巨獸佢係識得諗死啦！如果個地球玩完，我都玩完嘅喎，咁所以不如我哋而家做啲嘢去力挽狂瀾啦咁樣，因為係所謂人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啊嘛，但係地球係唔識見棺材，地球自己係冇腦袋，但係我哋就係地球嘅腦袋咯。就我哋會諗，如果而家全球嘅升溫再咁樣搞落去，我哋嘅下一代就玩完啦，成個星球嘅其他嘅生命都會消亡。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可以 collectively 去做一啲嘢，去舒緩或者制止呢個咁壞嘅結局發生啦，係咪？咁而唔係靠我唔用膠飲管，唔係靠我哋個人修行，而係靠可能有好多隻好似 KK 園區咁大嘅呢啲生化巨獸，由 AI 去推動嘅啊，我唔知啦，去一齊去做一啲嘢，或者係壓抑自己捕獵嘅天性，係。而藝術係其中一種，即係藝術就係我哋係一種慾望嚟，創造嘅慾望，但係佢係唔係為咗去掠奪 benefit、掠奪revenue， 唔會話利益最大化嘅一啲人類行動咯。同埋我甚至可以同大家講，已經有一啲善良的 KK 園區存在嘅啦。係咩咧？就係聯合國嘅糧食組織。咁大家可能而家睇 social media， 有時都會好快碌過佢哋嗰啲宣傳，就係邊度有饑荒啊，我哋需要你捐款啊。但係其實聯合國糧食組織咧，佢就係一個完全由義工去運作嘅全球跨國將唔同嘅物資啦、食物啦運送協調嘅一個咁大嘅生化嘅 organic being。我哋以前會理解佢係 charity， 但係佢唔係純粹一隻 charity， 佢係有生命，都係調翻轉嚟講。而如果聯合國嘅糧食組織係呢種 model， 可以擴展去政治同埋經濟嘅領域，例如聯合國嘅政治同經濟嘅委員會，
都唔係為咗大國嘅利益而存在，而係真係去思考全人類嘅 benefit 嘅話，咁可能真係會締造一個持久嘅世界和平嘅喎。係啦，就係因為你頭先一路講咧，我個腦咧就一路喺度諗，我都認同你講嗰樣嘢嘅，但係我諗而家我哋個階段咧，就係喺掙扎緊個階段啦，即係有有一班咧，即係都仍然係好似你咁講，可能係睇利益或者睇自己國家嘅一群人啊，係啦，人，我只可以講人，我唔可以講第二樣嘢。咁而另一班就係可能會比較 concern 我哋成個整體嘅，我揀啲形容就係啦。咁而家就喺度拉扯緊，其實就正正有少少似就係我其實今日想講嘅就係一種多元嘅嘢。究竟所謂小眾啦，即係佢點樣喺呢個世界嗰度生存，而家都係拉扯緊。其實頭先你講嗰樣嘢都係，我都可以形容你形容嗰班即係善良的 KK 員啦，咁樣簡單啲理解係小眾啊。而家似乎好似仲係小眾咁。係啊，點樣去可以擴大啲，或者點樣可以令到其他嗰啲都同我哋一樣諗法咧？呢個係好拉扯嘅。你覺得咧？你覺得其實譬如我諗而家呢個 moment 就大家仲拉扯緊啦。但係你所想像嘅將來，譬如可能講緊30年，或者甚至乎50年嚇，我哋仲在世嘅時期啦，講翻嚇，你覺得所謂嘅小眾咧？係個情況會點樣咧？你所想象嘅，你覺得？嗱，首先咧，我一路都覺得小眾咧喺社會入邊係扮演住一個好關鍵嘅角色，就係帶嚟新嘅嘢，帶嚟創造。因為我哋係 variation 咯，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說話叫做 diversity makes us strong。就係如果呢個社會係一個計數嘅社會，一部計數機啦。好多人都認同啦，就係我諗下點樣利益最大化咁樣。每一條 formula 都有一啲 constant，有一啲 variation。你永遠都係得 constant 嘅話，你條數計100次、1000次，都係出同一個 outcome。但係當你有 variation 嘅時候，你嗰條數就有彈性啦。咁所以我哋其實係令到，即係例如你喺 fashion 界點解會推陳出新咧？咁樣咁。就係因為有小眾，亦都有一啲願意冒險啊、突破框框嘅人。而喺未來，我覺得的確各種生命或者各種身份都係會更加流動同埋 blur。同埋係可能移民與非移民之間都會冇乜即係好 distinct 嘅分別咯。同埋我覺得係一個 osmosis，唔知大家中學有冇讀呢個基礎科學啦，即係滲透作用咁樣。osmosis 呢一個過程其實係會不斷咁樣去發生咯，即係唔同族群，無論你覺得點可能，即係點唔同法，或者係話點樣對方拒絕融入法咁樣，其實一定會發生互相影響。係當我哋活喺同一個星球，活喺同一個社會。以而家嘅社會嘅發展過程，係一定係會互相有影響，但係唔係同化定係融入嘅問題，而係共同 co-create 一個新嘅嘢出嚟。另一樣嘢，我覺得要小心就係，其實我哋會而家慢慢進入一種失憶嘅社會。失憶嘅社會係點樣咧？就係我哋嘅 attention span 越嚟越短啦，因為嗰個社交媒體嘅關係，我哋對於一啲長少少嘅文化產品已經唔想睇啊，唔想消費啊。而喺呢種情況之下，其實我哋好似進入咗一種失智症嘅狀態。係以前咧，我哋講活在當下係一種好好嘅嘢嚟噶嘛，即係我哋有一個YOLO 咁樣，即係我哋 enjoy the moment。但係而家係秒秒都係 hate 啊！而家即係佛教入邊有個 term 叫陳思華，陳思華即係你其實你係不
斷咁每個瞬間咁樣活着，然後你每行過喺海灘上面行過之後冇留下足跡，因為你每行一刻，你本身留低嘅個腳印已經俾海浪沖走咗。喺而家嘅社交媒體，尤其是如果你玩 Threads 咧，你會好 feel 到呢樣嘢，係完全冇可能討論，因為你每次討論咧係冇 context 啦，冇 background 啦，冇歷史啦，所以我覺得我哋人類如果我哋好似啱啱講啦，係一個善良嘅 KK 園區嘅話，我哋要珍重嗰啲為我哋 preserve 記憶嘅機構，包括圖書館啦、藝術中心、博物館啦，呢一啲大學啦，呢一啲咁樣機構，其實我哋要更加去保護佢哋。係而家嘅科技巨頭其實係咁攻擊呢一啲機構噶嘛，即係例如話你唔應該讀大學，其實使乜讀大學？即係你淨係去搞技術就得啦咁樣，或者係就算佢哋搞大學，佢都話唔使人文學科啦，淨係做 STEM，淨係打曲咪得咯咁樣。咁其實係唔得嘅，因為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就會陷入咗嗰個集體嘅失智症入邊。咁我哋人類之所以成為嘅人類嘅呢一個精神文明，都會失落咗咯。另外就係一個勞動條件嘅改變，就係我哋可能會進入一個炒散社會。即係我哋今日咪成日見到嗰啲Kita、Foodpanda 嘅外賣員罷工嘅，其實好快到我哋嘅，即係每一個行業都係 even 可能律師啊，第時醫生、律師都係炒散，即係而係由呢啲演算法派作。當然，即係你而家好難想像咯，但係即係可能10零年前你都覺得外賣員係好難想像嘅喎，咁樣或者係你係咯，而我哋要 prepare 咯，你 mentally 要 prepare 會進入呢一種咁樣嘅勞動條件非常零碎化嘅社會。有啲人覺得係好事有彈性咁，但係對好多人嚟講朝不保夕啦，同埋係有好大嘅焦慮啦。咁我哋就要去諗下你點樣 prepare 呢一個咁嘅社會啦。好勁啊，可樂你已經講晒我成個系列咧涵蓋，因為咧其實我有另外幾集啦，即係今集我就先定義咗為多元嗰樣嘢啦。但係其實我另外幾集就係環境啦，跟住就係AI 啦、智能啦，跟住有一集就係講職業。係啊，係啦。但係你講，因為我自己做 recruitment，所以你頭先講嗰啲咧，我完全唔難想像，因為我已經諗到就一定係咁樣，一定係咁行。咁我不如幾穩定嘅。我既然我哋都諗到啊，不如要俾少少 hint 可以點樣處理啦。第一件事就係我覺得每個人都真係要問自己，誠心問自己，點解你仲返工？點解你仲返工？呢個係好重要嘅問題。而當然你會有即刻嘅答案，就係因為要賺錢咯。咁你就要再問，咁點解你要賺錢？你啲錢係放喺啲成就啲乜嘢上面，而你必須要揾到嗰個 passion 咯。如果唔係，你賺多幾年就冇得賺嘅啦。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喺社會政策上面係咪可以 creatively 去 prepare 呢個社會咧？嚟北歐已經係諗緊全民嘅，即係叫做普遍收入啦，咁樣 universal wage 咁樣。咁我知道喺香港呢個 merit base 嘅社會好難推，因為大家都相信多勞多得，係賺得多錢就叻，或者話叻嘅就賺得多錢。咁如果你哇陳可樂，你咁樣呢啲咁樣嘅不是生產藝術家，你都想鬥份糧唔使做咁樣，咁佢就會有一種好 deep sense of injustice， 或者覺得唔 fair。咁 OK 好啦，咁我哋知道香港人係咁嘅話，我點樣可以令到佢容易啲去接受咧？其實我哋可以推負稅率咯。咁負稅率係咩咧？就係話仍然係多勞多得，但係如果賺唔夠某一個門檻嘅錢咧，咁我哋就可以津貼翻、補貼翻嗰個差額。咁個意思就係話，其實大家都係想賺多啲錢嘅。OK， 你可以努力去賺錢，但係社會上面一定係有一啲嚟肢體傷殘啊，或者係能力唔夠嘅人，係真係弱勢，咁佢係賺唔到錢啊嘛。
咁所以我哋咪喺某一個門檻下面，你賺唔到呢個例如8,000蚊一個月，咁你係淨係賺到6,000蚊嘅，我貼翻2,000蚊俾你啦，咁樣即係有少少似而家綜援嗰個玩法咁樣啦。咁所以喺呢種情況之下，就會令到大家有一個 certain 嘅stability，同埋我哋可能要改變嗰種諗法，就係覺得如果佢個個月都有錢收，就會係日瞓14粒鐘，跟住唔做嘢啦。其實我哋要知道而家嘅人已經唔係咁啦。你啱啱都講啦，其實我哋好似已經進入咗另一個階段，就係唔係純粹追求物質，而係自我實現啊嘛。咁所以其實當人有相應嘅閒暇同埋穩定嘅生活嘅時候，佢就會開始創造，開始貢獻一啲喺價值上面嘅嘢。我成日諗起就係小丸子，櫻桃小丸子入邊有個角色就係佐佐木老伯。其實你唔知道佢做啲咩嘅，即係佢好似冇返工咁樣。但係咧，你見到佢成日都會出現，就係嚟照顧路邊嘅花啊、樹啊，幫手清理河道啊。即係其實我成日會諗未來就係我哋要成為佐佐木老伯咁樣嘅人咯。係啊。我甚至乎其實有諗咧，究竟將來係咪仲會有錢呢樣嘢添？咁呢個諗得好遠啦。但係我自己覺得係，其實既然機械人啊、AI 啊呢啲，其實一定會發展得好犀利噶啦。咁其實呢個地球係唔需要咁多人去勞動噶嘛。咁所以其實好多嘢我哋就可以將佢擺翻喺，好似你咁講啦，可能係多啲創造性嘅嘢，或者係多啲去尋找我哋自己咯。我覺得係，係啊，因為以前嘅年代就係好多時就係因為太要勞動，冇空間去尋找自己，應該越嚟越多空間去尋找自己咁樣咯。咁同埋我覺得咧，譬如而家咧，成日即係用小眾呢兩個字去講啦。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小眾呢兩個字，雖然應該係冇係 neutral 嘅，應該呢樣嘢係冇話好定唔好。但係我自己好容易會將小眾同好似唔好咧聯繫咗㗎，因為即係嗰個唔好唔係話你哋唔好喎，小眾係唔好，意思係我哋對呢班人唔好啊。我意思嗰個唔好係咁，其實原本嘅字係 neutral 嘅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小眾應該係會變咗冇小眾，因為我覺得越嚟越多人就係有空間去尋找翻我是誰嘅時候，其實就會越嚟越多人去發現啦，同埋勇於去表現真正嘅自己。係啦，咁所以應該就冇咁多話可能呢個係依班就係小眾啦，呢班就唔係小眾啦。我自己就係覺得係咁樣咯。我覺得總有一啲人嘅身份係好似平均撒米咁樣撒咗喺個 population 入邊嘅，即係可能我哋以前做人口統計，你就係按區域啊嘛。咁但係有一啲身份就係難啲按區域去咁樣可視化咁樣，咁所以就只能夠係從一啲例如網絡文化上面，你會見到可能 ballroom 嘅呢啲就係小眾啦咁樣咁咯。我會好期待睇到一個更加 diverse 嘅香港，即係大家會揾到自己與眾不同嘅一面去 express 出嚟咯。我覺得絕對會喎。我覺得係會㗎，係啊，即係而家嘅我哋未做到，係因為我覺得一路以嚟係用香港咁講，唔知邊班人去 set 咗好多規矩喺度，set 咗好多標準喺度，而所以而家係好多人都冇去思考呢樣嘢，或者冇去表達呢樣嘢出嚟咯。佢好似我都講過自己咯，係咪？即係我根本由頭到尾，從細到大都冇思考過呢樣嘢。所以我根本就唔知自己個性取向嘅，其實我就係覺得我自己係中意男仔啫嘛，因為個社會係咁啊嘛，個標準係咁啫嘛。但係其實係因為我冇思考過，而未必係因為我原本係咁。係啊，而最近我開始思考嘅時候，我就會俾多咗空間自己諗，可能我唔係咁樣噶噃。係啊，另外一個我覺得喺未來轉變啦，即係例如我哋都有談過
男女係嘛？即係例如你有講過女仔要生仔呢件事，其實係一個對你事業其實好大嘅負擔，或者係一種即係好硬性嘅規定。係啊，而呢樣嘢未來一方面可能可以透過科技去改變啦，咁樣另一方面其實都係可以透過文化嘅改變而令到女性唔使咁大壓力嘅。咁有一本書叫做《男性廢退》，即係嗰個作者咧，佢都留意到一樣嘢，就係對於男性嚟講啦，而家你屋企有小朋友咧，係對佢事業可能只不過多咗一筆開支，但係對女性嚟講係無異於好似俾隕石撞到咁，即係基本上可能你嘅升遷嘅路已經係斷咗咁樣。咁而我就留意到喺一啲母系嘅社會啊，例如摩梭嘅社會咧，其實係女性仍然係要做好多嘢，但係咧佢嗰照顧嘅責任咧係會分咗俾舅父呢個角色。個意思就係話，因為佢哋嘅社會係以女仔去當家啦，咁而男仔會做嘅就係照顧自己嘅家姐細妹嘅下一代，咁變咗對女性嚟講就唔係咁大影響，即係對佢哋要當家嘅壓力。而所以我就會諗，如果我哋想重新構築一個女性主義嘅社會啦，咁樣其實入邊都有男人噶嘛，即係我唔知點解有啲人會講到好似哇即係如果女權當道咧，咁樣就會好似冇男人份咁樣。而我覺得喺新時代入邊，其實係有男人嘅位置，並且好重要，就係做舅父咯，做大家嘅舅父。做大家嘅舅父就話你可以幫手去 take care of 我哋嘅下一代，去做一個role model 啦，亦都係做一個外交家啦。即係我哋成日以前都會有啲印象就女性係更擅長於處理 conflict 嘅咁樣。咁但係其實呢啲 soft skills 唔係女性先獨有噶嘛，係因為女性被逼要學先至學咗出嚟啫。而如果而家男性去努力啲學，都會學得識噶，遲啲啫嘛。咁所以其實喺一啲女性去當家嘅社會入邊，其實係有一種好 healthy 嘅 masculinity。而即係好多時而家可能你喺網上見到有啲厭女嘅言論，係佢哋有啲焦慮啊，驚好似自己冇位置，或者係驚俾人取代咗啊，或者冇咗昔日嘅優越感咁樣。咁但係其實我會認為係絕對係有一個方法，例如喺我哋嘅文化入邊，大家知道客家女性啦咁樣，即係有個term 叫客家婆。客家婆俾人嘅 stereotypical 印象就係好勤力啊，亦都係要好做當家，要係屋企嘅收入來源。反而客家佬咧就會係有啲印象叫做孤寒啦，覺得佢哋懶啦咁。咁但係源自於當你嗰個經濟體係由女性去主力去帶來收入嘅時候咧，其實對男性嘅期望會降低。咁對男人嚟講都係好嘅，因為你冇咁大壓力啊嘛，你冇咁多焦慮啊嘛，所以我覺得我哋會慢慢 remodel 到一種更為 healthy 嘅兩性相處。我同意，因為好似而家或者之前啦，大家會覺得有一啲嘢係要女士做，有一啲嘢係啱男士做，或者有啲角色係女士做，男士做，係因為即係大家會一開頭就會諗係因為女性佢有啲特質係啱做嗰樣嘢，男性佢係有啲特質係啱做嗰樣嘢，大家會咁樣分咗，係啦。但係我自己就覺得應該嚟緊個發展會越嚟越係唔係因為個性別咯，而係因為嗰個人嘅特質，仍然係因為嗰個人嘅特質，但係唔因為個性別，起碼唔會因為你嘅生理嘅構造而令你一定要做呢樣嘢，係啦，一定唔可以做嗰樣嘢咁。係啊，呢個其一啦，係啦，即係 physically 其一啦。
另外就係講緊嗰個，我覺得係真係嗰個特質咯，係啊，即係譬如點解以前啦，即係有啲職業係淨係得男士做冇女士做咧，就係大家覺得咩男士啱做咁樣，女士唔啱做，但係其實而家都 of course 都已經係即係轉咗好多啦，係啦，即係好多啲已經係其他職業都有女士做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再轉落去就係未必淨係職業啦，好似你咁講係可能係家庭角色啦，甚至乎喺成個社會或者全球文化所有文化上嘅角色都應該唔係因為佢係男士定女士而做某一樣嘢，而係因為佢本身嘅特質係啱做呢樣嘢，即使佢係男又好女又好。所以我哋有一種誤解就係以為一個女權社會就係反轉咗。就係以前係男上女下，而家係女上男下咁樣，其實唔係嘅，即係唔會係咁簡單，係即係大家發惡夢咩咁，即係真正嘅平等就係好似你啱啱咁樣講咯，就係能者居之，同埋我覺得係 along the way 係會改變一啲 culture， 係啊，即係好似我啱啱講一個舅父嘅社會咯，即係。大家唔好覺得你男仔一定要中意做 dominant 做 alpha 啊嘛，即係 alpha male 呢一啲 myth 咁樣，其實連狼都唔係咁啦，即係而係一個一 loving， 即係男性可以表達 loving 關懷嘅社會，其實呢個係一個好美好嘅可以值得追求嘅嘢。係啊，啱啊，同埋我覺得其實應該係要咁樣轉添啊，因為如果唔咁樣轉咧。我自己覺得啊，好容易會變咗兩極啊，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啲個 worst case 嗰啲咯，即係會唔會係男同女就分咗咯？兩 group 變咗兩種生物。係啦，冇錯，即係我又覺得你呢啲唔掂，你又覺得我呢啲唔掂，大家好似變咗係一個唔係 team 係對立咁樣樣。錯。冇錯，你又唔夠我好，我唔夠你好，咁大家係咁樣樣，其實唔應該係咁樣樣咯。其實就應該按翻嗰個人本身嘅特質，而去發揮喺啱嘅地方，咁就大家都可以對呢個成個地球好咯，或者我唔知成個世界啦，我唔知用咩嚟形容。但係即係如果根據經濟學人嗰個研究就係，的確好似乎而家男性同女性係變咗兩種唔同嘅生物，即係佢普遍地女性全球嚟講咧。女性都係越嚟越進步，而男性就似乎喺價值上面越嚟越偏保守咁樣，咁所以都係一個我哋需要正視嘅嘢，係。而我自己比較解釋就係，例如我同你其實都會有一啲共同嘅經驗，就係例如曾經因為我哋嘅身份而特別俾人睇小啊，或者係當隱形啊，而呢一啲經驗係重要嘅，就係因為你有呢種經驗，你能夠 empathize。有同理心去理解其他嘅群體，可能佢哋都有經歷過呢一種被排拒嘅經驗咁樣。咁而其實佢係幾隱微，即係好失途噶嘛。嗰一啲嘢，即係例如人哋討論一件事嘅時候，特登跳過你，唔係特登，即係你總呢個點解我硬係會俾人無視，或者係話喂，點解阿 A 講咗我啱啱講嘅完全一樣嘅 point， 你會讚賞佢唔讚賞我咧咁樣，即係而呢一啲經驗好多男性佢未必有，係即係可能佢比較係一個優越啲嘅位置，好順遂啦人生咁樣，咁所以亦都 kind of 係解釋咗點解即係好似我哋而家 perceive 嘅世界係咁唔一樣，咁希望都要大家俾啲創意同埋俾啲能量啊，即係俾少少嘅心力去。一齊處理呢道鴻溝咯。我成日咧會形容咧，其實女性有好多嘅枷鎖啊。咁而家都好多女士開始拆緊呢啲枷鎖啦。其實我覺得今日你突然間提醒咗我一樣嘢，就係其實男士都有好多枷鎖，你哋係應該要拆咗佢。冇錯，係啊，唔係淨係女士先有枷鎖，男士都好多。好多即係例如餵養啦，跟住精神嘅壓力，佢比較難同人哋講啦。即係男性之間互助嘅團體比較少啊嘛。即係除咗踢波之外，咁亦都唔係個個踢波啦。咁女性係會多啲去聚會同埋 build community， 咁呢一種情況啦。另外就有就係話你要成為一個男人，其實你要經過一啲考驗，係即係例如以前一啲
喺唔同嘅原始社會，男性都係可能要獵個頭，或者係要獵一隻獅子翻嚟，咁你先有個成年禮。咁喺而家其實呢種成年禮係冇咗，唔係你話由 DSE 畢業你就做咗男人嘅喎，冇喎。即係而點算咧？咁佢點樣確保自己係一個男人？就係唔好做女人咯。女人做嘅嘢我就唔做，咁就等於我係男人啦。有少少係咁樣。同埋佢哋會好驚失去咗男性嘅身份，即係好多時都會，即係例如你養唔起家，係啊，即係你失業，突然間失業，你就覺得自己唔再係一個男人，係呢一種焦慮係如影隨形啊，尤其是而家，所以你見到嗰個20零歲到30零歲嘅男性自殺率係大幅增加，就係佢哋嘅 mental health 其實係好差咯，所以我哋都要留意係有個咁樣嘅分別。Whereas 例如女性其實佢唔會無啦啦覺得自己唔係女人嘅，即係唔會咁容易覺得自己唔係女人，或者係會失去咗女人呢個身份會好焦慮咁樣，即係未必係咁。有好多人直情覺得哇，你覺得我係男人婆，哇，我直情係落得清閒啊，即係覺得係 freedom 啊，係好多女性係覺得更年期之後咧，佢開始唔使介意男人對佢嘅睇法，突然間覺得哇，重生啊，重生，所以呢一啲都係即係我哋要關注同埋關心。我啱啱諗起話我哋點樣去理解自己嘅身份咧？我成日話我係一粒結晶，好似一粒水晶，或者係嗰啲唔知你細個有冇玩過養水晶咧？其實水晶係喺溶液入邊產生。咁而我同你呢一啲咁特別嘅人咧，其實都係喺一個由男性主導嘅社會入邊呢個溶液入邊產生咯。係即係話我哋其實係恆常地去對比自己同佢哋唔同，and then 但係事實上 ultimately 我哋都係呢個社會一部分，即係我哋都喺同樣嘅環境入邊出現。咁所以我哋亦都唔好覺得一啲男性係唔需要關注，即係可能你有時網上同人鬧兩句咧，有時好快就會覺得點解佢哋係咁樣噶咁？但係我哋多啲諗，可能佢面對緊一啲好強嘅焦慮咯，係啊。同埋我覺得係大家可以俾多啲空間每個人去都做你頭先講嗰樣嘢，就係諗下我自己有乜嘢同人哋唔同，其實係可以諗咯，即係唔好覺得唔得，我要合群啊，唔得，我要即係啦，即係大家係咁，我都係要咁先至為之好。大家真係可以勇敢啲去諗下，同埋面對自己咯，係我係真係同人哋有啲唔同咧，係 OK 嘅，同埋係啊，同埋係可以掀起自己一次文化咯，即係。例如我今日出嚟，我成日講 Foipung 呢個字啦，咁樣咁其實都係近幾年先出現噶嘛。你都唔一定要加入呢個 movement，但係你可以掀起自己嘅少少嘅 movement，咁樣自己係創作一個 hashtag，跟住去成為一個新嘅嘢。即係正如我啱啱講，我哋係呢條公式入邊嘅 variation 嚟嘅，我哋好重要。係啊，咁你覺得咧？你點樣去睇或者去平衡呢樣嘢？就係話似乎應該個趨勢係我哋越嚟越知道自己嘅獨特性，但同時我哋又知道我哋係一體。係啊，係點咧？呢回事你覺得？其實係我細個點樣去諗呢件事咧，就係我哋以前有個 term 叫文包物語，就係慎終追遠，文包物語就係儒家啊嘛，即係就係好似你啱啱講話，你經過個墓，見到有個祖先咁樣，就覺得我哋一體咁樣。而我就係從大自然啦咁樣，咁但係我亦都有從經濟學嗰啲 algebra，即係經濟學佢有個諗法就係，當我哋將所有社會上面嘅人嘅 happiness，佢哋幸福積埋一齊，用微積分嘅方法積埋一齊咧，我哋就會得到個社會嘅整體幸福啦咁樣。咁其實咧呢個係香港人或者 corporate 嘅人啦，金融業嘅人去想象個社會好好嘅工具咯，就係我哋去諗下整體利益啊咁樣。
咁而亦都有另一個方法，就係我啱啱講，就係溶譯咯，就係我哋呢個社會係溶譯。如果有睇新世紀福音戰士，就會知道佢有一幕就係全世界嘅人變咗橙色水咁樣，即係有啲恐怖嘅。咁但係其實係即係我哋每個人都係好似橙色水嘅入邊嘅一粒原子咁樣。咁但係with enough people 聚埋一齊，即係志同道合嘅人聚埋一齊，我哋就會變咗一粒水晶，好靚嘅水晶。係，所以我覺得可能呢個就係我哋人類嘅特別咯。即係我哋，你講得好啱。其實你一開頭講咗噶啦，呢幾樣嘢，我哋又係可以係一個叫咩啊？嗰個叫咩啊？KK 係我哋入面嘅入邊嘅一個大腦神經元。係啦。但係同時間我哋亦都係有好多情感上嘅嘢，係啦，好多靈性上嘅嘢去追求。呢一個係就係我哋咯，即係我哋就係包含咗呢啲所有咯。唔需要去壓抑某一部分而去迎合社會咯。其實我哋係可以將呢啲嘢攞翻晒出嚟，嗰個就係社會嚟噶啦。其實係咪啊？係啊，即係我哋其實就係 connected with 呢副身體啦，跟住我哋亦都有而家電腦同埋手機上面熒幕 connect 咗我哋嘅大腦啦。其實唔使 Elon Musk 整個咩晶片植入㗎咁樣，即係我哋而家已經透過手機已經連接咗個大腦。And then 仲有我哋共生嘅呢個地球啦，咁靚咁多生物共享嘅一個地球啦，係充滿住生命嘅森林同埋河流。而所以我哋既自私亦大愛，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即係冇人係絕對地大愛，係亦都冇人絕對地自私，我哋同時自私亦都大愛。係啊，就係人就係咁，sorry， 我都要講特別呢兩個字，人就係咁，真係咁特別啊！即係好多嘢溝埋嘅一種生物。係啊，你知唔知？例如德國嘅萊茵河咧，其實佢係有一個萊茵河管理委員會，佢係橫跨咗4-5個國家嘅一條河流。咁佢條河流就係透過一個由人類組成嘅委員會，透過立法去 make sure，例如唔會有人過度污染佢，令到佢死咗啦。唔好過度伐木啊咁樣。咁所以佢亦都成為咗文化精神，即係歐洲人文化精神嘅例如我哋會聽過藍色多瑙河呢個音樂，就係讚頌呢條河。咁而其實都係咁樣咯，人類係有能力去保護同埋去成為呢個大自然嘅一個積極嘅參與者。非常中意你最後呢一句，就呢度完啦。多謝晒可樂今日嘅分享，Thank you。